要喺翻去沖涼嗰個冇啊，翻去都搞掂。你係咪嗰個嚟？係。好嘅。大堂康豪大堂轉咗彎，轉咗彎，轉咗彎。嗰個幾個你做咩？我等放上。哦。咁你翻去換咗衫，換咗頭先。O K。急食嘢咧？係喎，要食嘢喎。我食埋先。係，呢套啊？哦 ，O K。你熄佢啦，唔好錄啊。哇！呢格電就咁深喎，呢個第三格電就咁深。點解咧？唔知啊，頭一兩格電勁快就冇電。啲人收單啊？真係㗎？認真啊？係。講真啊？我冇嘅。咁保住啫，我都係完全聽唔到。呢個真係聽唔到，你咁犀利嘅，你耳仔咁犀利嘅，點解你咁勁咧？好似點解你咁厲害？咁你都聽到？咁多人嘅咩？有波波，你哋波波啊？你自己攞？你自己攞啊？我要一個啊！你想要邊個氣球？你自己講啦。你要咩氣球啊？你自己講啦。你要邊個？你自己嚟啊！自己揀啦。多謝，唔該曬，多謝。拜拜。多謝啊！多謝。係，喂。我知而家已經講咗多謝。大聲啲人你聽唔到，你聽唔到。哇！真係唔要叫嗰隻手度。哇！即刻上去。你想叫媽咪幫手開門？